好，咁同大家做翻個記錄先啦。咁咧呢個單位咧來去水就做好晒㗎啦。咁你見到啦，企缸呢個位咧會有兩條喉嘅。其實主要原因咧，因為原積收樓嗰陣時，個鑽石型個企缸位咧，佢得一個去水嘅啫。咁成個浴室嘅地台去水咧，都係靠呢個窿嘅啫。咁一般見到咧會有個企缸去水位啦，同埋會有個浴室個地台去水位，放你洗地啊去水咁樣嘅。咁但係新居屋嗰啲咧，大部分咧基本上全部都係㗎啦。咁佢用鑽石型呢個企缸位咧，做埋地台去水嘅。咁我哋啦就一般會做法咧，就會喺原有嗰個企缸去水位駁條 Y 叉，分兩條出嚟，一條就係企缸去水，咁另外一條咧 T 咗出嚟呢一條咧，就係浴室嘅地台去水，即係譬如你洗地啊嗰啲咧，就可以經地台去水呢個位走㗎啦。咁仲有啦，因為咧本身居屋嗰個位咧，佢地台去水係呢個位嚟㗎嘛，佢呢個位做低咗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要做多個地台去水嘅話咧，咁基本上成個嘅浴室地台咧都要當高㗎啦。呢個基本上係死症嚟嘅，一定要當高佢，起碼都當高2-3寸高㗎啦。即係比起出邊嗰個吸嘴位啊，即係嗰件門檻石嗰個位咧，就基本上點樣都要當高2-3寸㗎啦。好啦，再嚟睇下啦。咁座廁位咧就改咗嚟呢一邊㗎啦，改咗嚟正中間嘅。咁啦，你見到啦，條喉原有屎喉位係呢個位嚟嘅，咁就改咗少少入牆身，大半㗎啦，改咗少少入牆身，就喺度出翻嚟。個原意咧就係喺枕頭位嘅話咧，就唔使突咁出啦。因為如果你本身你條屎喉4寸，再批埋檔，再砌埋瓦仔嘅話咧，基本上大約預多30個啦，即係4寸、5寸左右啦，5寸零啦。咁就呢度突咗5寸零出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咁樣改入牆身之後咧，咁你呢個位咧就大約2寸左右啦，藏咗大半條落去，大約2寸左右啦。咁啊，盡量將個座廁背咧就貼翻晒落牆身㗎啦。好啦，咁過咗幾日咧，我哋翻到呢個單位啦。咁浴室嘅地台啊、牆身啊，就全部做咗防水㗎啦。咁你見到啦，深色咗嗰啲部分咧，就全部都油晒防水㗎啦，即係地台啊、座廁背啊、面盤位置啊、企缸位置咧，我哋全部做到最少都1.8米高㗎啦。咁我哋咧全部防水料咧，基本上都係用西卡107㗎啦。咁就基本上頭尾上2浸，上完1浸乾咗之後，再上第2浸。咁啊，等佢乾晒就可以開始鋪磚黐瓦仔㗎啦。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就帶大家翻嚟冠山苑呢個單位啦。咁大家眼見啦，廁所嘅地台磚啦，同埋牆身磚咧，都已經鋪好晒㗎啦。咁呢邊呢幅洗手盆呢邊呢幅咧，就鋪咗特色磚啦，600嚟嘅，係啦。咁入嚟望一望先。咁呢個位就係之前同大家講嗰個熱水爐位，咁啊到時裝翻熱水爐咧，2條水同埋條煤氣喉咧，就會俾個爐遮翻住㗎啦。
好，跟住個企缸位啦。個企缸位啦，一般都會做翻斜水㗎啦。一般地台去水呢啲咧，都用呢啲款式㗎啦。面頭有個咧隔頭髮啦，咁咧下邊仲有一個掩嘅，咁啊兩層格，係啦。咁有一個格啦，再另外多一個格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呢度會有個箭嘴嘅，通常都係咁樣兩個對翻，因為佢呢度後邊咧，佢有個 lock 位嘅，佢哋成日腳踢到會鬆，咁咧通常就對翻個 lock 位，咁啊扭一扭佢，咁啊就拎唔起㗎啦，有兩個箭嘴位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地台去水啦，咁你斜水咧就係後邊咁斜到去水位啦。咁通常用方形呢啲咧，都要用兩邊咁樣閘翻水埋嚟嘅，即係地台一個去水咁樣落去。咁啊，去到渠口位咧，就兩邊閘翻埋嚟，跟住呢件咧就斜翻落去，係啦。咁你基本上就唔會點樣讓水㗎啦，全部都斜晒落去個渠口位。好啦，再嚟個枕頭位啦。之前同大家講過啦，會盡量偷翻薄個枕頭位嘅，眼見呢度會有一級啦。因為點解會咁高咧？其實原積咧佢有條氣喉位喺度嘅，使佢會多條氣喉位，所以一定要有咁高位嘅。咁另外座廁背咧，可以大家望到啦，其實真係得好少嘅啫。呢度我諗得寸零嘅，應該唔到2寸嘅，係啦。咁到時咧裝座廁咧，個座廁背就基本上都拍晒埋去啦，用半裙款嗰啲。基本上拍晒埋去啦，半裙款即係呢度有個空位嗰啲啊，就基本上拍得晒埋去噶啦。好啦，再嚟望下地台廳房磚啦。咁啊，廳房磚都開始鋪緊噶啦。咁啊，個客用咗木紋磚啦，1.2米200嘅木紋磚。咁啊，今次個客揀呢隻咧，就係直邊嚟嘅，就唔係冧邊。咁啦，我哋全部啦都落翻晒啲爪平器㗎啦。咁啊，主要係令到佢磚同磚咧，盡量摸翻平佢。咁啊，唔會有咁多起級位啊，因為始終用直邊咧，驚佢界腳啊。即係如果你唔着拖鞋嘅話咧，行落去咧起伏會大嘅，尤其是直邊佢驚佢界腳啊。咁啊，全部都落翻晒啲爪平器㗎啦。咁你跟住咧見到啦，點解白色啊唔係灰色嘅咧？其實主要今次咧就用咗白色嘅膠砂，用咗白色嘅膠砂。因為今次嘅磚咧就比較淺色少少啊，咁個客用掃口咧就用翻近似呢隻木紋磚色嘅掃口啦。咁如果用灰色嘅話咧，咁啊如果佢啲掃口甩咗啊，就會好割眼啊。咁今次就用白色嘅膠砂，咁啊遲啲做咗掃口之後咧，就算甩咗咧，都冇灰色咁割眼嘅。個地台咧都已經鋪好晒㗎啦，咁啊全部用翻晒直條嘅木紋磚啦。咁隻掃口顏色咧，基本上同隻地磚咧就好近似㗎啦，差唔多一樣咁滯㗎啦。大家可以望下。咁今次咧隻掃口色咧就特登同個客揀啦，襯咗隻磚嘅。咁今次咧就用咗馬貝嘅141，係啦。咁襯翻隻木紋磚色啦。咁大家可以望下啦，成個單位都
靚仔㗎啦，其實鋪晒之後。好啦，咁冠山苑呢個單位呢，咁水電泥水就全部大致上做好晒㗎啦。咁呢之後就會開始做油漆啦，跟住就等家私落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會再同大家拍片，咁睇下裝家私個過程啦，個成品係點樣嘅。咁就大家記得留意之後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咁最緊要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